今日食呢間86街19、20第度，呢間好嘢，我哋都要食呢間今日外賣，哎呀，犀利犀利，哇！哎呀喲，勁啊！啊，你影下相啊嘛，正啊正啊正啊正！好肉面啊！犀利犀利犀利！好犀利好犀利，乜嘢都有，又有面粉。唉，真係好多嘢食啊！嚟啦嚟啦嚟啦！打開佢啦！哎呀！哇！呢個咩片嚟㗎？咩片我哋覺得呢啲就係嗰個越南麵包嚟㗎，OK？啊，越南麵包，OK？very good。呢個咧就係肉排，呢啲生菜，呢啲應該係春卷係嘛？哦，呢個係春卷係。兩個火車頭個湯。火車頭嗰啲肉，係啦 ，OK，呢陣擺落去就搞掂啦。有個兩個，咁係咁多啦。哎呀 ，very good 啊，very good。呢啲菜，啲醬料 OK。哇，呢個正嘢嚟㗎。哇，好嘢啊，好嘢啊，哇正。平均消費額跌咗，所以我哋應該係重點開拓多啲。啱菜啊嗱，我哋選春卷嘅 ，OK，睇到，正嘢喎 ，OK。